萬一啦，3年後、5年後 Lisa 冇咁受歡迎嘅，我唔揾呢個 Lisa 啦，我揾另一個香港嘅 Lisa 姐啦，一樣道理都得㗎。即係呢個係 IP 不死，都有句啦，一次好彩，兩次好運，三次應該有啲料嘅。大家好，歡迎收睇點子訪問咁簡單。嗱，呢一集咧，我哋邀請到咧我久違一直都好想邀請嘅一位嘉賓啊，就係比比。Hello， 大家好，大家好。比比啊，知你中意呢一個 Labubu，所以咧，你點知㗎？所以我特登帶咗兩盒嚟，哇！即場希望我哋都可以拆一拆盲盒，感受下裡面嗰個刺激感。你揀先咯，你中意邊一個？佢好似係得兩款嘅，佢呢隻就。我兩款都中意。你最想要？我梗係想中意嗰個特別版啦。特別版我見到呢度係72%啊嘛。哇！你先唔好理個樣先，因為我唔記得咗個樣係點，但係起碼72%中咗個 luck 㗎嘛。你開始先啦，不如。喂，我開始先啦喎，咁好啊。係你話你中意隱藏版啊？係咪啊？我嗰個就真係唔係，但係好靚㗎，好得意嘅呢隻。係啦，冇。佢呢隻係仲有個聖誕帽㗎喎。係喎，我都冇留意添。你有冇數清楚？我咪9隻牙㗎，會多隻㗎你。嚇係咩？好，到我未啊？到我未啊？到你啊！到我啦，終於到我啦！有冇咁？好，到你啦，到你啦，到你啦！會唔會一樣啊？真係啊！因為佢今次係2分1機會，所以一樣咗我哋係咪？哎呀，仲以為你會抽咗另一隻添，咁我哋就得爭啦。因為佢有另一個嘅係爭就係汽水罐嚟嘅。哦，咁咪好咯，一對咯。咁咪好咯，但係唔使爭啊，我哋。冇錯。耶！其實你自己中唔中意佢啊？都幾中意啊！我有個即係真係同大家分享嘅，就咁睇咧，又冇乜嘢。你買咗第一隻之後咧，你就會沉迷嘅，所以你一係唔買。如果唔係就唔好買，因為你就會沉迷噶啦。呢個係真啊，因為我就係冇諗過喺PopMart 度買嘢嘅人，點知買到而家有個透明箱啦，係啦，就係因為咁啦。咁其實點解我哋今日會開箱呢一個Labubu 咧？原因就係想講下港股近嚟就有一啲超受歡迎嘅一啲玩具股啊，或者係啲網紅股我哋叫做。咁咧其中一隻咧就係普普馬特啦，即係佢啦。冇錯啦，間公司，而佢間公司啦，咁其實點解佢可以咁鬼犀利咧？去到2200幾億嘅市值係勁過呢一啲地產股，包括長和嘅，即係一隻公仔貴過磚頭。我都好想知，其實你覺得佢嘅吸引力喺邊咧？第一樣嘢就係我諗係個消費市場唔同啦，因為我絕對明白嘅，好多比較傳統嘅估值方法就覺得呢間公司好貴，淨係講緊啲公仔好唔值，點可能比一啲幾十年歷史起樓嘅公司更貴？但係的而且確，我哋見到個熱潮真係買啊嘛，咁我哋都見到真係個業績係增長當中噶嘛，咁所以我諗咧先唔好講話好長期個持久性問題啦，但係暫時嚟講咧，佢都真係交到功課，而個業績咧係做到嘢嘅。咁特別我想講就係Labubu 係其中之一啫，其實普普馬特本身咧係唔止一個 IP 一個品牌，有好多唔同公仔都好可愛㗎，咁所以咧佢貴係貴得有道理。而家我成日都講啦，而家都去到5月或者就嚟6月啦，其實今年或者上半年業績好確定㗎咯喎，咁所以其實佢係咪真係一個天價嘅泡沫咧？我覺得就未必係嘅。係啦，我本身就係想問你一句，你覺得呢一隻公仔令到佢去到呢一個市值，而家去到190蚊嘅呢隻股票，貴唔貴？值唔值得？首先大家一定要記得一樣嘢就係，我哋咧好老土啊，我哋睇估值唔係睇股價嘅。如果你話一啲股票由20蚊、30蚊升到200蚊，咁你一定覺得佢貴啦。但係有冇諗過其實佢嘅所謂嘅業績係升幾多先？舉個實際例子講翻人話啦，就係如果一間公司年年蝕錢嘅，其實佢幾錢都係貴嘅喎，係咪？但係調翻轉，如果間公司係持續地增長，好快嘅，咁佢貴啲嘅估值、貴啲嘅價格，其實都應該嘅喎。咁我舉一個實際例子啦，我成日都話2023年咧，佢嘅公司即係普普馬特啦，個每股盈利啊，我哋用每股嚟你買股票一股股買㗎嘛，我哋睇盈利咧都係一股股去睇，佢每股盈利咧係0.81，你唔好理咩單位啦，其實係人民幣啦嚇，0.81，去到2024年咧。係講緊2.36喎，增長咗2倍、3倍嘅情況。咁所以如果佢股價跟翻盈利升2、3倍，係咪真係大家想象中咁貴咧？唔係㗎，繼而啦，而家都5月啦、6月啦，我成日都講呢個數就係今年嘅情況係好明顯。根據翻管理層之前所講啦，今年嗰個收入咧
會升50%。咁我覺得做呢啲公仔其實個毛利率又唔會太大變化嘅。你話中間啲毛毛係咪有貴咗好多咧？就唔會啦。咁所以當你嘅收入增長50%，而你嘅毛利率不變咧，你可以推測到你嘅業績或者盈利咧都增長50%咯。未講完啊，因為第一季嘅季績咧公佈咗㗎啦。第一季季績咧個收入增長1.7倍啊，而我覺得Labubu 3.0咧係進一步有另一個熱潮，去到第二季咧保守估計都係1.7倍咯。咁所以除非下半年有個好天翻地覆嘅改變，突然間唔中意佢，好憎佢，咁又唔會啊嘅話，佢應該今年真係1.5倍或者1倍嘅盈利增長咧係好正常嘅喎。嗱，如果你明白呢樣嘢，即係會由2024年嘅2個3毫6變成4個7毫2啦，或者5蚊啦。好啦，假設係5蚊每股盈利，2025年啦，咁即係話今年嘅預測成率，我就算用200蚊兩嚿水去計啊，都係40倍啫嘛。咁40倍以一個盈利增長超過1倍嘅公司嚟計，係咪好貴咧？再講一句啦，其實之前咧4月頭嘅時間咧，佢試過跌到去118蚊。如果118蚊用翻今年嘅預測盈利5蚊去睇，即係講緊30倍都冇喎，20幾倍市盈率啫喎，咁係咪好吸引啊？所以我想俾大家一樣，第一我係有啲唔公平，有啲偏愛嘅，我即係中意佢好得意，嗰9隻牙仔咧真係好得意。但係更加重要咧就係，其實你睇股價會令你放棄咗一啲嘅投資。當然我唔係叫你全副身家買晒落去，但係如果一部分資金，你永遠都係睇過去嘅表現，睇過去嘅一個嘅估值或者股價，你會錯失咗一啲機會咯。而人生有幾多？即係我想講過呢3年5年有幾多隻Labubu啊？有幾多隻泡泡瑪特啊？你放過一次機會嘅話，損失嘅就係自己咯。咁所以我覺得要留意住就係睇個業績，做功課，睇一個年報，進而咧睇翻佢真正嘅估值，而唔係俾啲虛無縹緲嘅股價咧去影響咗你嘅。咁我見到其實Labubu真係啦，全球風魔啦。係啊。咁其實我哋成日都會討論一隻爆星股，其實一定有佢個護城河喺度啊嘛。嗱，咁而我哋所知嘅其實泡泡瑪特嘅護城河咧，就係佢嘅 IP 啦。佢有13隻 IP 喺身啦。咁其中一個最受歡迎嘅就係阿Labubu啦。咁其實呢一啲 IP 其實未來可唔可以繼續成為佢嘅護城河咧？因為講緊嘅啲公仔盲盒，再加埋一啲全渠道嘅分佈，呢一啲方法其實都可能可以俾人複製嘅喎。咁樣會唔會其實好短命咧？呢一個升化咁樣升得咁犀利？我就唔夠膽講話泡泡瑪特一個即係未來10年20年，因為始終我同意嘅，佢又唔係做晶片，又唔係3納米，佢就12 cm 嘅啫嘛。咁點可以有一個好勁嘅護城河咧？呢個係真。咁但係我哋唔係講10年20年啊嘛，我只不過就係今年去到年中嘅時間，我覺得今年嘅業績都有好大嘅保證。咁第一佢唔係好貴啦，第二今年嘅股價都一定嘅能見度咯。第二啦，唔好淨係睇 Labubu 或者邊一個，你要留意其實佢由最初嘅 Molly 去到 Labubu，去到比較新嘅叫 Crybaby，其實係一次又一次地成功喎。當你一間公司係可以有起碼3個嘅 IP 係成功嘅話，我諗呢個一次好彩2次好運，3次係一定起碼 marketing 上啊，或者係任何嘅推廣上係成功咯。咁如果再進一步問啦，佢可以成功推動 Molly、Labubu 同埋呢一個 Crybaby，點解唔可以有第4、第5、第6隻喎？咁呢個係佢嘅咪就係佢護城河咯。第二啦，頭先提到 Labubu 個增長好快，但係如果你睇2024年嘅年報咧，當然佢增長得最快啦。但我想指出2點就係，我麻麻地中意個 Molly 咧，其實佢嗰個收入增長都有1倍㗎，所以你唔計其他嘢，淨係計一個我唔知佢屬於乜嘢嘅嘢，佢都可以收入增長1倍嘅話咧，呢個已經係對於其他行業同其他嘅公司嚟講，產品收入1年間增長1倍，夫復何求啊？仲未講完啊！其實如果你以一個絕對或者非絕對嘅角度嚟講，增長得最快嘅其實唔係 Labubu 啊，係 Crybaby 啊。咁難保大家我都估到你會問㗎啦。咁萬一佢唔受歡迎咧，佢做錯事咁點啊？咁會大影響嘅，會大影響嘅。但係其實佢 Crybaby 都係做得越嚟，即係我睇唔明啦。即係一個公仔加兩個眼淚定2嚿雲。我要駁嘴，原因係因為 Blackpink 嘅 Lisa 中意。佢中意完呢隻，跟住佢就移情別戀，中意咗另一隻 Crybaby，所以嗰隻又再爆紅。咁如果冇咗明星效應，咁佢會唔會佢中意咗？佢唔再中意呢啲啦，佢中意另一間鹹蛋超人嗰間玩具啦。咁咪佢咪唔 hit 咯？第一樣嘢，我見而家好多
即係新潮嘅女性都會將Labubu 或者 Crybaby 掛喺個手袋度，但係你試下將個手袋掛個鹹蛋超人，覺得成件事又真係理性討論呢件事係真係好唔同喎。好啦，但係嗱我咁講，咁你又大家知 Blackpink 係紅㗎啦，Lisa 係紅㗎啦，咁點解個個唔揾佢？點解佢會即係或者佢點解唔做其他會帶？又唔係一次啫喎，去帶完呢一個嘅Labubu，跟住仲有呢個 Crybaby，咁咪就係泡泡瑪特嘅成功之處咯，可以揾到當紅嘅明星去帶佢。第二樣嘢就係，除非你將呢個公仔同個明星係完全掛鈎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其實我絕對有能力就係萬一啦，3年後5年後 Lisa 冇咁受歡迎嘅，我唔揾呢個 Lisa 咯，我揾另一個香港嘅 Lisa 姐咯，一樣道理都得㗎。即係呢個係 IP 不死，只不過係嗰個代言人嘅轉變。我睇其他公司咁多年嚟都可以換唔同代言人㗎嘛，所以其實只要唔係完全掛鈎，我整一個係呢個 Lisa 樣嘅Labubu，其實我只可以揾第二個代言人。今次可能係興 Lisa， 下次可能興唔知邊個。其實係可以，同埋純粹同想像空間去睇啊！我哋睇翻過去嗰10-20年咧，關於 IP 咧呢個行業好得意嘅，佢咧係可以歷久常新嘅。你諗下，我舉個例啊，淨係 Hello Kitty 或者其他嘅一啲嘅一啲嘅 IP，其實玩咗20-30年、40年㗎啦，係咪真係咁殺眼嬌咧？未必係嘅。第二啦，佢哋嗰個application 咧唔係淨係公仔嘅，而家仲係公仔嘅，仲可以係主題公園啦、電影啦嘅真人電影啦，跟住係遊戲啦，想像空間係好大，但我唔想標到咁大，因為如果2000幾億咯，標到咁大咪2萬幾億，咁唔係。但係我想講其實係唔係即係一個公仔咁簡單，裏邊係牽涉好多嘅宣傳，而佢得以成功係有一定嘅道理嘅，都係嗰句啦，一次好彩，2次好運，3次應該有啲料嘅，同埋我唔係叫你現價買啊嘛。如果真係落翻，你見到個業績去到7月、8月、9月、10月，仲係瘋狂咁搶緊呢一個 Labubu，咁30-40倍市盈率去買唔係好難啫。咁30-40倍市盈率即係幾錢啊？咪頭先計過咯，4個7啦，5蚊嗰啲位咯。咁大家會大概計到可能150蚊或者咁上下水平，就會係一個合理價格去買入呢一個嘅呢一個嘅公仔嘅公司啦。嗱，我有啲位要挑戰嘅。嗱，其中一樣咧就係、其實咧2日之前啦，恒指就季檢啊嘛，咁其中一隻咧就係話泡泡瑪特咧有機會係大熱咧就倒咗做喎。咁其實咧入唔到呢一個恒指對佢嚟講，其實係咪都顯示咗佢嘅市值係升得太急，而並唔係一個基本面太穩定嘅公司啦。另一個啦就係、其實又要請教下啦，就咁睇咧，可能喺股票頁面睇，佢嘅市盈率係78倍，好高喎。點樣睇佢嘅市盈率？其實係要你話爆升股唔係咁樣睇嘅，呢一方面又係點樣睇翻嚟咧？咁我哋兩條問題先。第一就係我爭啲唔記得你問題，不過唔緊要，我記得啦。第一樣嘢咧就係恒指。我想反問大家一句：入到恒指真係好咩？我哋成日都藍籌魔咒嘅喎，因為往往就係個週期股價見頂，夠大啦，我就選你入去，跟住咪跌咯。咁當然我明白大家覺得入咗藍籌咁係一個身份象徵，亦都會有啲嘅被動式基金要追入，但係呢個好短線啫。最後都係講緊個業績好唔好，公司嘅基本因素好唔好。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佢入唔到未必。焉知非福未必係一件壞事嚟嘅。第二啦，會唔會係代表住佢升得太快而令到恒指公司有啲卻步咧？係嘅，但係我會咁講，恒指公司咧的而且確係比較保守啲嘅。你見到啦，如果一啲嘅公司係短時間裏邊，哪怕係由業績推動，股價升得太快，令到市值好高嘅話咧，佢都唔選嘅。冇錢賺嘅公司咧都唔選嘅，佢係比較保守啲。但係如果我哋一個普通嘅投資者，我唔係揸1隻股份㗎嘛，我揸10隻8隻股份，我有啲收息股，有啲係好保守嘅股份，我有債券有黃金，其中一小部分我想攞多啲回報，咁我買一啲嘅增長股咧，咁我哋又令我真係好多問題啊！咁我問你，除咗泡泡瑪特之外，唔通你真係又唔係太多選擇嘅啫，係咪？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唔係一個大嘅隱憂嚟嘅。第二啦。就係講緊佢即係未來個第二個問題唔係好記得添。市盈率啊，市盈率點解唔係睇我哋喺股票主頁睇嘅78倍咧？係你話係只係40倍都好平。因為呢一個嘅可能我哋睇一啲叫做報價機啦，佢所表達嘅市盈率咧係一個歷史市盈率，即係可能係講緊過去嘅4季啦，或者舊年嘅一個業績所計算嘅。咁但係個盲點係咩咧？第一個盲點就係如果間公司個盈利增長係好快嘅話咧，可能舊年賺1蚊。今年賺2蚊，
你再用舊年嘅數字去睇佢嘅話咧，其實就會叫做係低估咗佢噶啦。第二啦，我都會咁問，係咪用過去往績就一定好咧？你知其實個業績會有變化噶嘛？舊年嘅業績係公布咗，固然係一個好嘅選擇啦。但係如果今年嘅業績係會倒退嘅話，其實你用舊年一個比較高嘅水平去計咧，係高估咗佢嘅喎。所以我自己覺得就係一般嘅股份咧，係真嘅用一啲過去嘅歷史成率咧，會比較準確啲。真係知佢賺幾多啊嘛。但係對啲增長型嘅股份咧，冇辦法啦，都要考慮下咧，就係一個未來嘅增長潛力。如果唔係咧，你就會叫錯過咗咧一啲好嘅增長機會。我夠知啦，全部買晒啲最保守嘅高息嘅，咁個組合一定穩定㗎。咁但係你係咪甘心咁樣先？你見到哇，人哋抽新股又賺，可能一日賺30%，你係見到人哋買咗啲增長類型嘅股份，可能突然間爆升，你唔玩呢啲又違反人類心理學嘅。所以我覺得組合應該要多元化嘅。明白嗱，最後關於泡泡瑪特就係大行報告出咗咧，近嚟都話咧佢個呢一個目標價可以去到220蚊喎。但係 BB 同我講話，我唔睇目標價㗎。咁其實咦點解爆升股唔睇目標價？因為應該咁講啦，目標價咧可能建基於好多唔同嘅 assumption， 咁有時咧其實都係作一個參考嘅啫。我中意睇大行報告嘅，因為第一我係即係第一時間會收到啦，而我睇嘅睇咩咧？會唔會佢哋見過管理層有啲消息係我忽視咗嘅？第二係佢哋一啲嘅叫做論據啊推論，反而個目標價咧，佢哋嘅目標價係12個月喎，但係一般投資者唔好話12日啦，12個禮拜啩，大家嘅投資期唔同咧，就會有偏差，所以可以做一個參考。而你話翻到最後啦，目標價咧點解我唔中意比咧？因為究竟你問目標價係3個禮拜定3個月，人人都唔同嘅喎，而個市場氣氛會變，基本因素會變㗎嘛。如果基本因素係向好嘅，揸實佢啦。大膽啲咬係啦，但係如果基本因素突然間轉差咗嘅，你未到我俾你嘅指示價，你都斬咗先啦，快閃啦，所以我諗係要明白或者接受個市其實係會變動嘅。所以如果我純粹同你講幾多錢買入、幾多錢沽出、幾多錢止賺咧，你係將個責任推咗俾我。總之肥仔就話啦，咩個價錢咧我就沽啦，其他我唔睇㗎啦，唔睇新聞、唔睇報紙，乜都唔睇。到咗咧我就沽啦。咁樣唔會成功啊，係咪先？即係我好坦白講一句就係，其實成個我諗電視節目又好，或者媒體財經節目都10幾20年㗎啦。如果呢套真係得嘅話，應該好多投資者真係投資潛力可以更加好嘅喎，個表現才智㗎咯喎。唔使打俾你啦。唔使睇，我覺得梗係有啲問題出現咗啦。即係我哋要去用另一個思維睇呢件事，所以就係睇個公司嘅發展，接受人生同股市都係經常改變。咁呢個咧就係揀咗好嘅股票，日日睇實佢，咁好過咧就係話胡亂定一個目標價，就去諗住自己咧係叫比較安心啲嘅做法啦。嗱，咁港股除咗呢一隻我哋話係港股爆升股啦，近嚟有冇邊一隻你都覺得其實都係好值得睇嘅？都係其實未來有潛力做爆升股，或者其實爆升咗啦？講過你哋知嘅啦，其實留意下難嘅，因為第一就係、如果係爆升股咧，好多時其實個股價都升咗㗎啦。咁就算嚟緊有得再升啊，強如泡泡瑪特，我都唔係話短時間會200變400啊。你100變200呢一部分咧，其實好難再短時間複製。咁所以第一意思就係、其實好多時咧都已經係你知我知咧，單人都知㗎啦。第二啦就係、就算有好嘅股份咧。佢一上市嘅時間咧，可能已經係過千億市值或者2000億市值，或者唔會低價上市，令到佢再升空間可能會差。譬如有啲好嘅股份，我講緊係 TikTok 或者係講緊呢個字節跳動。第一佢未上市啦，第二佢未必會上市啦。但係呢啲係好公司嚟嘅，所以你又要係好嘅公司，又要啱價上市，又要講緊佢係全世界都唔知滄海遺珠得你睇得到啫喎，其實係難嘅。所以我調翻轉咁講啦，就係、先揾好嘅股票啦，揾嘅好股票。如果一個比較平嘅價格買入去嘅話咧，咁其實個潛力會好嘅，咁個爆升嘅機會咧係大嘅。咁有啲咩爆升類型啊？一定係科技類型啦。一啲可能講緊係，舉個例，最近寧德時代，如果突然間希望唔會啊，係個股市出現一個大挑戰，唔關佢事嘅，而令到佢股價大跌。喂，咁呢個其實將來就係一個爆升股嘅條件㗎喎。甚至乎係講緊啲製藥公司啦，如果有啲藥品係推出市場。
好得嘅，喂，咁呢啲梗係會有一個爆升嘅條件啦，所以就今日未必講到一個 number，因為我驚我一講完之後咧走去買咧，下個禮拜一跌咗10%啦，肥呆害我輸錢啊！但係我想講個條件都係源自於一啲能夠業務急速增長而把握大市回調買入嘅時機，咁呢一個嘅股價上短線嘅爆升咧，機會係存在，亦都我哋偶有佳作，咁啊都要繼續留意住即係華太啦同我嘅節目咧，一定幫大家咧可以係即係掘到呢個金礦嘅。最後啦，咁買爆升股或者係買呢一啲你見到都已經係優質嘅股票，其實有冇啲咩心理質素你覺得要做到咧？因為好多人都係咁噶嘛，買10% 20%，喂放啦，有錢執餐飯錢都好，跟住哎呀點解又升上去嘅？升咗成倍添喎！咁究竟其實嗰個心理質素點樣可以揸得實，或者係點樣先去賺多啲咧？喺呢啲爆升股度。心理質素上咧，其實真係天生嘅。我係比較冷血啲，我唔係好受氣氛影響。咁但係呢個係非人性噶嘛，所以我話具體啲去講咧，除咗你話基本因素啊、睇年報啊、唔好高追啊之下，我諗一個比較容易啲方法就係你買入咗之後。假設你唔係買一手啦，其實你就分開佢兩邊咯。我哋叫做留一，叫做沽一，即係意思咩咧？有一半咧就係可能低價咧就買，高價就沽。呢個即係人性嚟噶嘛，開心啊嘛，短線啊嘛。但係另一半咧，你就可以留住一個長揸，乜只要基本因素冇大變咧，你都揸住佢。咁調轉啦，如果你不斷喺另一半做啲買賣嘅話咧，其實你理論上係賺噶嘛。咁你餘下嗰一半咧，其實個成本就越嚟越低㗎啦，因為你其他賺咗㗎啦嘛。當你成本越低咧，你嘅我哋叫做壓力就越少，你長錯機會就越大。咁所以呢一個留半沽半就係一個最貼近人性，又可以幫你揸到一啲優質股而長線增值嘅其中一個小竅門啦。咁咧大家快啲開戶啦，嚟進入全球通，跟住咧學識咗買股票，亦都要跟阿比比攞嘅 tips 咧去買股票嘅話咧，相信咧就事半功倍㗎啦。好，咁我哋呢個時間，我咪講錯啊，事半功倍啊，係啊，我哋嚟一次，咁咧相信咧就可以事半功倍啦，細聲啲先。好，今集咧我哋就去到呢一度啦，希望咧我哋再有機會咧再邀請比比上嚟啦，無論係線下線上嘅一啲節目啊、講座啊，都希望見到佢。有興趣想支持比比嘅，記得下面留言啦。咁我哋今集去到呢一度啦，下集再見。好，拜拜。拜拜。